點稱呼啊？牛記啊，冇咩緣分嘅，係當年嘅父母要做報紙，咁啊唔係落嚟幫手咯，一路落嚟咁啊，跟住喺度買個地，買層樓，有個檔口咁一路做落嚟啦，75年啦。呢個行業叫落魄啫嘛，嗰陣時係一路好好噶，由70幾年到100幾年係最好嘅。呢條街咧，基本上幾廿年都冇乜特別嘅分別咯。不過以前咧，嗰個點講？啲人咧個消費力高過依家好多。呢條街呢條街最旺嘅時間就係地鐵未開，幾個荃灣嘅商場未完成嘅時間就最旺。我哋呢個行業係好耐噶嘛，同埋好長時間啊。你小灣以前咧係做過24小時噶嘛，所以你話齋你唞嘅時間就基本上係瞓覺咯。同埋咧，你話去旅行去剩咧，通常係過年啊，抽一個禮拜到啊，去下旅行嘅咋。呢個行業好畸形啊！呢個行業個運作係你逼到你係要一路做，停唔到啊！你一停咧，你就好多嘢跟住嚟，啲嘢就好鬼亂啊！所以我哋呢行好畸形啊！當年好多啲檔口都係做24小時嘅，但係以前好做啊嘛，揾到錢嘛。係，你睇下，淨係依家嘅荃灣基本上唔見10檔以上嘅街檔噶啦。我做埋我哋呢代嘅啫嘛，基本係揾唔到食噶啦依家，但嗰時揾到錢嘛。咁如果講揾到錢，即係其實以前嘅角度嚟講，荃灣係一個都仲有一啲可能性，係咪啊？即係容易啲係一啲商機嘅一啲地方，係咪？你可以咁講啦，你自己細路嘅時候啦，街邊好多小販檔啊，好多你肯搏嗰度肯做啊，咁你就揾到食噶。個城市規劃好多嘢變咗，你根本你肯做都冇得俾你做啊嘛。係嘢啊嘛，成日喺我檔口度幾個人喺度噶啦，即係平時有啲熟客就會喺度一齊傾偈啊，啲街坊咯，係啊。好啦，依家走就走，或者搬嚟第二個區。喺荃灣區住咁，佢哋就冇乜經過啦。我哋呢個年代已經冇乜新朋友啊，可以。咁可以講下以前啲街坊係點㗎？分享下。比較容易傾啲咯，多嘢講咯。呢一代就難好多啊，冷漠咗。即係而家嘅人係變得少咗啲互動，係咪啊？你可以咁講啦，經歷呢10幾年，人係防範咗好多，大家。Hello， 你好啊，點稱呼啊？牛嫂，荃灣嗰陣時就冇而家咁熱鬧啦，冇咁多私人屋邨啦。嗰陣時就綠楊新村係最大啦，跟住我住嗰度呢，就係荃豐中心啦、華都中心、荃昌中心咁一路落呢，呢啲就係比較新嘅屋邨咯。啱啱地鐵站啦，有地鐵站係有巴士總站，咁變咗就呢度就人流比較多啲咯，喺度轉車。荃灣都叫做樣樣齊全嘅，即係唔會話缺少買啲乜嘢啊，或者缺少啲咩娛樂嘅，咩娛樂都有。咁都 OK 嘅。咁學校幼稚園啊、小學、中學都好多俾你選擇。荃灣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社區咯。荃灣都係多嘢食嘅，都可以講話食嘢都會嚟荃灣嘅。即係其實荃灣都中西美食都有嘅，日本啊都有嘅，百貨公司都大嘅多嘅。新嗰啲地方我未去過喎，例如海之戀啊嗰邊嗰啲商場我都未去過喎。咁未來你會唔會有興趣行下？咁啊，梗係有啦，但係只一個時間咯，即係我哋做呢啲小生意咧，時間好難行得開嘅。有希望有機會去下後邊大帽山啊上邊咯。以前小朋友細個嗰陣時咧，都會帶佢哋上大帽山上邊行下玩下嘅，即係上邊有個天文台嗰啲氣站喺度啦。咁一路行上去玩下咯，到嗰時都有嘅，但係佢哋大個咗就冇啦。大家都友善嘅，因為譬如我去街市買餸買咗20幾年啦，咁譬如個個都認得我啊，咁樣有啲折頭啊，或者幫我批皮啊、搣菜盒啊嗰啲。整好晒先賣俾我啊！咁樣呢啲都幾好㗎，荃灣嗰啲喺呢度生活就諗住長期都會喺呢區生活㗎啦，冇諗住話搬去地區嘅，因為我哋年紀大啦嘛，即係唔諗住話會搬走嘅，都係喺度生活㗎啦。